小魚帶大家嚟嘅地方，估唔估到係邊度呢？你哋睇下後面，冇錯，就係消防及救護訓練學院嘅開放日啦！I'm a savage. Drink too little, that's tragic. VIP, I got status. That black girl magic. Whip too cold, it's lavish. My money way above average. Never trust me, I'm a bandit. Love my haters, but I leave them stranded. Mirror, mirror on the wall. I'm the baddest of them all. I make the house look small. I'm the baddest of them all. I'm a baddie, baddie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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. I shot the sheriff, I'm baddie. I'ma do what I want, I'm reckless. I'm a baddie. 喂，好型喎，師兄。 Like a baddie. 喂，師兄你邊間局㗎？大埔局㗎。Big cribs, big stash. I swear. 睇下幾大架飛機係做模擬訓練㗎。特勤支援呢個名一聽就知道好勁。真係㗎？架車好長啊！個飛機仲咁大，一定係勁嘢。呢個有個扮油站啊！呢個。哦，咁多車嘅。呢架勁嘢啦，現場隊長坐嘅車。啲高級人員坐嘅。係啦，通常你見到有呢啲紅白相間嘅環線咧，就代表係高級車嚟嘅。哦。呢架咧都係勁嘢。大家有冇睇過一套叫 MER 嘅電視劇？呢架車就係嗰個流動傷者治療車，可以做到小型嘅手術，仲可以運送到好多嘅傷者，就係消防救護處嘅主力大將。呢架咧就勁嘢啦，其實全部都係勁嘢嚟嘅，就係咧52號消防機場普搶救車。嗱，佢咧雖然係退咗役，但係佢係非常之型啊！哦，呢個咧就係勁嘢啦，又係勁嘢啦！呢個係塔冧搜救專隊嘅救護車，佢係比平時嘅救護車係比較細嘅，然之後可以喺啲狹窄正常救護車入唔到去嘅地方，佢都可以入到去。唔係喎，好似差唔多大啫喎，同頭先嗰架。係啊，佢頭先講咗㗎。呢個咧就勁嘢啦！消防處煙火特遣隊，消防精英入面嘅精英。呢個咧就勁嘢啦，係幫啲消防員咧去救嗰啲喺懸崖上面嘅車輛，或者係喺吊塔上面嘅人類。呢個就模擬隻船啦，係俾啲消防員喺水上救援嘅訓練㗎。加油！我你射得冧嘅，點解你咁勁嘅？哇，好準喎，好多槍！哇，掂啊！火警入邊嘅滅火工作，亦都能夠持續長時間嘅滅火工作，讓可以令到工作人員難以到達嘅學習環境進行滅火任務，減少人員暴露喺高風險嘅環境。階段，咁動作咧就包括可以將車門傳開啦，亦都有需要嘅時候可以用工具將車輛嘅部件移除嘅。呢兩個階段咧，其實目的都係為咗可以俾我哋啲救援人員可以喺車入面更多嘅。再配合機械狗搭載嘅多種氣體監測儀以及輻射監測號組，監察住現場泄漏出嚟嘅化學品濃度，同埋現場有冇涉及輻射嘅影響嘅。咁喺呢個時候，大家見到玩完一輪啦，我哋去咗將軍澳嘅餐廳食我最中意嘅披薩同意粉。我哋嘅豬肋骨同埋意大利粉飯嚟咗啦。
似個披薩嚟啦，佢上面有啲脆脆喺度㗎，係咯，好好味啊！好，準備好，加油啊！嗨！媽咪真係好勁啊！佢知道我哋今日嘅主題係消防處，特登嘅到去冒險樂園，推到個消防車嚟喎！哦，勁！超開心